如果我俾另外一個人生你，你仲揀唔揀死？好多人睇畫都只會俾嗰啲燦爛嘅顏色同光線所吸引，其實係要靠陰影去承受呢種美感。你以為咁樣可以阻到我咩？死人係最守到秘密。如果俾我再揀過嘅話，我唔會選擇模仿其他人。你覺得換咗個樣係咪等於換咗一個人啊？你一早就想取代我。結束只係偽裝嘅開始。